喺呢個 Helper 眾多過 Freshman 嘅 reporting 地，唔知咁多位新生第一步踏入學校門口係諗緊啲乜嘢呢？你入咗嚟嶺南之後有啲咩感受？我好開心可以加入呢個大家庭。第一個感受係開心嘅，因為係第一間大會有嘅 offer。我非常之興奮。預料之內。感受啊，其實就唔算話好深嘅，因為其實我 band A band B 基本上擺大部分都係嶺南，所以就冇咩特別感受。有少少嘅，因為話今年分數低都入到啊嘛，咁但係都冇乜所謂，我入到大學就 OK。第一下係唔開心咯，因為自己就唔係咁中意嶺南，想入其他多啲咯。I was expecting another university, so there was a disappointment. But generally, overall, I'm happy because I got admitted to UTS. 我好驚訝，因為本身我比較即係心儀嘅大學都嶺南唔係首選，咁所以嗰下都有少少嚇親。嚟呢度之前有冇了解下嶺南？有，我有問啲師姐啊，有上網睇啊，睇入咩科啊之類啊。有去睇下佢有邊啲地方可以去 exchange， 問啲 friend 一啲關於嶺南去康唔同嘅文化咯。屋企人都有讀過㗎，所以都唔點需要上網揾。我份人比較膚淺，所以我就係了解到嶺南真係好遠。係高德。有冇啲咩期望對你嘅宿舍生活？可唔可以俾我4年都住宿舍？可以啊，其實因為嶺南嘅宿位係好充足，啲人唔需要擔心。唔該晒。希望可以好玩得，但係都有班 friend 可以一齊 study 嘅。開心咁過，有啲嘢玩啦。冇喺屋企生活咁沉悶。宿舍希望可以識到多啲朋友啊，係啊，一齊讀書玩下。我希望有一個好舒適、好寧靜嘅宿舍生活，就好似嶺南依家咁嘅環境。其實我覺得啲人雖然話嶺南唔係咁好，但係其實山清水秀咁樣幾寧靜嘅。其實點講咧？我覺得呢一個即係首先，我覺得呢一個政策係好，因為我本身係住屯門區嘅，咁樣我屯門區再嚟讀嶺南，我又住翻屯門嘅宿舍咁樣，所以其實冇話好大期望咯。Well, I'm expecting that my money would be worth of it, because $5,000 is not cheap, and I would rather use it for something else, and my parents would have to work for that money. So I hope that the facilities would live up to our expectation. 因為我本身住附近嘅啫，就唔係太想住 hall 嘅，係啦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如果一定要住嘅話就。知我哋自己對 U Life 有冇啲咩期望？好似好多姿多彩，但係希望仲有時間去温書啦。希望可以去 exchange 咯。你心機讀書。希望可以讀好書，報效香港，為香港盡一份力，呢個係我最大嘅理想。我都係偏向讀書啊，識朋友。識多啲 friend，有多啲嘢玩，係咯。唔好淨係自己一個小圈子，因為我中學嗰陣時就係太過小圈子嘅，我讀間學校，咁所以我想呢度即係讀大學嗰陣時就大家真係一班人係 friend，唔好淨係一個圈子，一個小圈子。讀書因為我讀個科我自己有興趣，我想真心係想讀。希望可以拎到好啲嘅成績啦，希望個 first song 畢業。咁有冇啲乜嘢想同4年之後嘅自己講？希望你讀到好嘅成績啦，都係你自己諗，即係預期中嘅嗰個人咯。I'll be really happy like if I graduate from a university. Yeah, Lingnan, better than nothing. 希望可以享受喺大學嘅生活。唔好太差咁樣 grad 咯。揾到份好工啦。希望到時我瘦到啦。好咁你知唔知嶺南咧係有牛㗎？有牛。有嘅咩？ I think
think I heard from some tests. Do you think it's true? No. 牛，我知啊，我有見過啲人討論有牛，喺邊？我就唔知啦呢個。入嚟嗰時見唔到有牛啊？揾唔到咩？我知我就係因為佢有牛先入嚟。唔知啊。唔係，其實係嶺南大學學生會個會徽先有牛嘅，嶺南係冇牛嘅。係啦。就係有隻牛喺上邊，有冇留意啊？冇。好。琴晚玩 Pokemon Go 之後，有人話嶺南有鐵甲犀牛，然後我就話我入嶺南喎，然後佢就話哦好啊，咁你幫我捉隻啦咁樣。嗰隻就係冇得騎牛㗎。咁我入嚟做咩啊？下次真係唔好剪個咁膠嘅頭嚟入學，真係好樣衰。